喂 ，Dr. Man， 你又走去私自調查病人嘅背景啊？蔡新強，你揸咗的士幾耐？我成日發惡夢啊，晚晚都瞓唔着。我記得你話成日發夢，喺夢入邊你會見到啲乜嘢？有鬼啊！仲記唔記得你最後一個客係邊個？你知道咁做係超越咗醫生同病人嘅界線。你今晚簽咗，我聽日過嚟攞。佢老婆大膽過佢老公。幫我，幫我。其實你而家個處境唔係你想象中咁差。間唔中發下夢都好正常嘅。